衫着，哎呀，唔好借感受一下。嗱，咁啊，如果試過嘅團友咧，可以回味一下啊；未試過嘅咧，就可以感受一下。神奇之路啊！我哋本身而家前面咧係一個坡嚟嘅，係斜落去嘅。但係我哋而家師傅已經係除咗揸住方向盤之外咧，就手腳都放低㗎啦。有前面有斜落去嘅。咁呢條神奇之路咧，全世界得2條。咁啊點樣發現呢條神奇之路咧？就嗰啲司機有一晚咧，就啱啱喺嗰個位嗰度咧死得火。咁佢當停低部車死得火，停低部車之後，點解部車會向上流翻轉頭咧？咁當時佢就好驚，驚到咧連部車都唔要走咗。咁去報警，咁啲警察嚟到嘅時候咧，嗱你部車咪泊喺度啊？點解你話部車會喐㗎？就以為佢咧就係呢一個報假案正準備送佢上警車嘅時候咧，咁嗰啲警察就將佢哋自己部警車嚟試咁的確事實有咁樣嘅效果出嚟。咁當時咧向中山市政府咧就去將呢一個件事詳細講解後嚟請一啲地質學家嚟研究。研究到原來下邊咧就已經係我哋嘅溫泉呢個岩層嚟㗎，下邊係溫泉嚟嘅，係多比我哋平時都行嘅路咧多一條岩石喺度。呢一個咧係一個反射嘅作用，令到呢一個物件有一個反射嘅作用而產生出嚟嘅。咁我哋所參觀嘅呢一個養生局咧係就喺前邊好快就到啦。第一個位咧點就係養生局啦。可以聽一聽入邊。由5點鐘起身，到而家成10點幾啦，成11點咁滯啦。終於嚟到呢個咧，我第一個景點咧就叫做茶翠園喎，茶翠園地度啦。好啦，就開始呢個景點就係今日咧就係我哋呢個跟新華旅行團咧嘅新華旅行團團友喺晒嗰邊啦。新華旅行團嘅購物團啊，由朝購到晚，48蚊喎，好抵喎！黃瑞華話好抵喎，幫死蝕底。咁走咗嚟呢度，咁撳翻先。真係不知所謂嘅，算乾淨㗎啦。好啦，開始去茶翠園啦，炒茶。嗱，我手執嗰種咧，炒茶。佢居然同門口矮。大家要留意一下喎，係咪笑得好假咧？你哋可以聽到笑得好假咧。水蒸氣升上嚟，又睇到茶葉散發出嚟嘅味道，有一部分嘅人咧又聞到㗎啦。咁我哋從聲音會聽到，從現象嘅睇到，從味道嘅聞到，3個方面就足以證實我個頭嘅溫度係高㗎。咁我用高嘅溫度嚟開茶葉嘅羈味。間咧又要睇睇呢個團友。好啦，有個公主呢個係咪好得意咧？多謝。散啤。我哋會用一隻拇指同埋一隻中指，好似做大戲嘅蘭花手一樣，就咁樣去摘茶嘅。咁係咪代表我哋貪靚咧？其實就唔係啦。最主要我哋蘭花手嘅力度咧就比較均勻啲。佢採嘅時候咧就唔會掹傷個茶樹咧，就影響下一季嘅生長㗎。咁考下大家啦，知唔知道茶葉最靚最貴係邊個位置啊？各位？係啦，叫做深層發酵法嘅固體培植方法。但係如果係大批量嘅靈芝咧，就唔係用呢一種方法，用呢一個比較傳統啲嘅玻璃沙一個溫室嘅靈芝場啦。嗱，呢個咧就係一個溫室嘅靈芝場啦，你可以見到呢啲木頭咧就係一個楓木或者個櫟樹，咁我哋會將佢斬咗落嚟之後啦，喺個樹身嗰度，我
我哋會將靈芝嘅種子打咗入去，再塞翻邊佢。當佢嘅種子吸收樹木本身嘅水分、營養，我哋俾你嘅溫度同埋濕度俾佢，佢就會自己生長靈芝。而呢一種方法，我哋叫做斷木嘅靈芝培植方法，所種植咧大部分都係赤靈芝嚟㗎啦。咁我哋再嚟呢邊啊，睇下咧台灣有一種講法叫做天地靈芝。嗱咁啊，咩叫天地靈芝咧？就教下大家啦。嗱咁我哋望入去咧，入邊有幾隻咧生長緊嘅靈芝。嗱旁邊嗰啲咧就一個赤靈芝嚟㗎，亦都叫做地支。地支就補我哋嘅內在。嚟到中間咧顏色唔同嘅有一隻咧，我哋叫做紫靈芝，係日本同埋韓國所生嘅。咁中國大陸咧就比較少見㗎。咁啊呢個紫靈芝都叫做天支，天支咧就補我哋嘅皮膚。天地靈芝咧就知呢兩種啦，大家呢個睇睇啦。咁啊過嚟呢邊啊，呢兩隻高級嘅靈芝啦，好似呢一隻咁樣啦，佢由1973年摘翻嚟嘅時候啦，如果要你數嘅話就好難數佢幾多歲，咁你可以探出到咧已經有765歲，已經300幾年咁耐啦。咁啊暫時咧就排中國咧就第3位，稱為中國3號靈芝，而之後兩隻靈芝生埋一齊，有個好靚嘅名俾佢，就叫做連理枝㗎。嗱咁啊至於呢一隻咧就形狀比較怪啦，好多團友都話佢似咩咧？似到牛屎啊，就叫佢牛屎枝。咁我哋就唔好咁肉酸啦，俾個靚啲嘅名佢，話佢似佛教嘅一座塔，稱為塔枝，有652歲，已經係600幾層咁耐。而呢一隻咧就屬於黑靈芝嘅一種啦。嗱嗰啲咧就雪蛤啊，呢一隻咧就雪蛤嚟㗎啦，係即係呢一種動物，雪蛤菇咧就自己就爆出嚟嘅，營養好高啊，所以啲女士長期食嘅話咧，皮膚亦都會靚啲啊，特別紅潤就呢個道理啦嚇。好啦，嗱我哋過嚟呢邊啦。呢隻就擅長即係夾馬啦。雪蛤就呢啲雪蛤膏啦。青蛙，哇！你睇睇呢隻雪蛤啊，真係我都未見過咩雪蛤。冇用㗎啦嗰隻。先睇呢隻雪蛤，雪蛤就咁㗎啦。呢隻咧又係雪蛤，呢隻係咩蛤？就係雪蛤呢隻。呢幾隻都係雪蛤。雪蛤啊！雪蛤，下下雪蛤先啊！雪蛤。雪蛤。呢隻唔係雪蛤咯呢隻，咁呢三隻都雪蛤。三隻先係雪蛤啫喎。哦，咁呢隻咧叫青撩怪。係啊。哦，又走得。呢啲咩呢啲？哦，呢啲唔好理啦，就輸咗佢啦。唔係毛，唔係灰塵，唔係污糟嘅嘢嚇，係靈芝嘅種子，我哋叫做靈芝孢子粉。佢有80嘅功效咧，就表面上一層粉上面㗎啦。打個比喻，如果一隻靈芝嘅價值100蚊嘅話咧，佢表面上一層粉啦，已經係值咗80蚊咁貴。而你喺市面上所見到嘅靈芝一大部都好似賣呢啲，嗱街市或者係淘寶都賣呢一隻，好平嘅啫，幾十蚊一斤。但呢一隻咧就最主要俾人製過㗎。點樣去製過咧？教大家啦。首先將個表面上一層粉就全部吸咗出嚟，做靈芝沖劑、靈芝膠囊、靈芝茶等等。咁如果剩一隻冇粉嘅靈芝咧，就一定會俾蟲蛀佢㗎。佢唯一解決嘅方法就只有一個，佢會攞啲靈芝點樣咧去加工。首先捽咗水先，然之後就焗硫磺，再咧就攞呢啲靈芝咧就喺個表面嗰度油上一層植物肝油啊。個靈芝但凡焗過硫磺之後，佢就會變黑色。所以咧就見到佢特別利身啊，黑掹掹嗰啲咧就已經係加工過製過，咁我哋就盡量唔好食用啦。咁我寧願貴少少買啲有粉㗎，比較新鮮㗎，咁啊功效嚟講就會好好多。喺度問下大家啦，自己屋企有冇試過煲靈芝嚟飲啊？咁多位煲咗個湯點樣咧？冇人飲啊，比較苦係咪啊？有啲人都會反映得到啦，靈芝我就買過啦，但係我煲出嚟湯咧唔知點解咧苦到咧，即係連阿媽都唔認得嘅咁樣，點你自己背後見。如果你摸到咧有少少白色粉末狀嘅嘢啦，呢個就一個早期糖尿病人士個預兆嚟㗎啦。嗱，唔好用你捽佢喎，捽出嚟黑色嗰啲係腦嚟㗎啦嚇。即係好似你皮膚乾燥咧，自然咁樣甩皮㗎。點解有呢一種情況啦？亦都唔係我哋隨便講，有醫學根據㗎。最主要人自身嘅葡萄糖靠你嘅胰島素所分泌，當你嘅胰島素分泌失靈分泌唔到嘅話啦，我哋呢個位置啦係人體嘅穴位係最多喺度就滲出嚟沉澱，呢個就糖分嚟㗎啦。如果有糖尿病嘅話咧，我教大家翻屋企煲啖湯嚟飲啦。
嗱，用靈芝我哋煲咩咧？北芪，仲有一種水果我哋叫做番石榴㗎，知唔知咩叫番石榴啊？即係我哋俗稱叫做雞屎果，一定要用中國嘅番石榴，唔好用泰國嗰啲。用青嘅熟嗰啲咧就唔好用㗎啦。即係啱啱生出嚟一青 B B 咧，入邊有囊啊，抌得死又好硬淨嗰啲咧嚇，嗰啲係最好啦嚟切片去煲水。呢個就降血糖㗎。咁如果話高血壓、膽固醇過高，好多男士咧到咗中年啦，應酬比較多啦，你會見到咧佢個肚腩咧就啲人比較大啦，就皮下脂肪過多、甘油三酯過高嘅人士啦。咁啊點樣去降血壓咧？咁我試下用靈芝煲個山田參。仲有一種藥材，我哋叫做丹參落去煲湯，呢個就降血壓、降膽固醇同埋降血壓就最好㗎，咁啊大家都可以試下啦嚇。靈芝、山田參同埋丹參，呢個就高血壓、膽固醇過高㗎啦。咁啊第三個湯方所介紹到咧，就一個小朋友嚟講啦，亦都係一個比較多人有一種疾病，就一個外國人咧就叫做花粉症，而我哋咧就叫做鼻敏感㗎。嗱鼻敏感咧唔好睇小佢喎，如果你鼻敏感處理唔好嘅話咧，發展到鼻炎，甚至更加嚴重嘅話咧，發展到鼻竇炎咧，就屬於一個終身性嘅疾病，係一世都醫唔到㗎。如果有鼻敏感嘅話咧，我哋有一條湯方喺我哋農場咧就攞咗專利，咁我當時入面咧就冇記載㗎。如果你興趣有需要嘅話，就自己用心咁去記下啦。咁我試下用靈芝，我哋配一個椰子，用嚟燉田雞，仲有埋椰子俾椰汁一齊燉，我哋拍兩片薑落去，呢個就收鼻水同埋止鼻濕，呢個鼻敏感鼻嘅效果咧就非常之理想㗎啦。嗱咁我重播多一次啦，係靈芝、椰子燉田雞。咁啊有冇留意到有啲小朋友鼻敏感嘅話咧，個鼻哥仔痕咧，經常會用隻手嚟捽個鼻啊！嗱，唔好俾佢養成呢個捽鼻嘅習慣。點解咧？因為你捽得多嘅話咧，個鼻黏膜咧會增厚，好容易導致個真正嘅鼻炎㗎。所以如果有鼻敏感嘅話，一定要用錢去根治咗呢個道理啦。大家都可以試下啦嚇。好啦，咁啊，最後同大家講多個湯方，就一個補腎嘅湯方啦。好多男士啦，而家啦個人啦，可能成日做嘢啦，做咩嘢都好似力不從心啊，個人比較攰啊，夜晚瞓覺嘅時候咧，一晚咧可以去成4、5次廁所㗎，因為咗個腎可以㗎，同埋條腰骨咧經常酸酸麻麻、赤赤痛嗰啲人士啦，戒大家啦，用靈芝，我哋配一個杜仲、巴戟，煲條豬尾骨，呢個就壯腰補腎止瀉尿㗎啦。咁啊，腎虛人士都可以試試啦嚇。好啦，嗱，湯方咧就講到呢一度啦，喺度夾埋大家靈芝嘅份量啦。好似我手上啲靈芝咁大隻咁樣啦，咁如果有一家大細咧，有4個5個人咁用嘅話咧，知唔知道應該放幾多落去煲湯咁多位？識唔識用個份量啊？一半，係啊，差唔多啦。咁有啲人唔識嘅話咧，放2、3隻落去煲啦咁樣。咁你放咁多嘅話咧，我諗呢啖湯就煲到啲24味咁樣噶啦。嗱，放嘅份量咧就好少嘅啫。我哋一個人飲，我哋只需要1個手指位。如果呢一家人要4個人嘅話咧，我哋4個手指位就夠啦。咁我度下佢，但係只需要放1/2，一半嘅靈芝就夠啦。有啲人話放咁少，究竟得唔得咁樣？絕對可以啦，因為靈芝入邊嘅元素咧就有好多，放得多嘅話咧冇問題。只不過呢啖湯係相對比較苦啲，所以我哋記得唔好放得太多啦嚇。好啦，咁啊夾埋大家靈芝定嘅功效啦。但呢個定咧唔好抌咗佢喎。平時屋企有啲小朋友經常瀨尿啦，做瀨尿蝦啦，或者老人家腎虧腎囊屙尿多嘅話咧，咁你就試下用呢個定，就咁係煲水俾佢飲。呢個就個止瀉尿補腎功效咧就最好㗎啦，就呢個定嘅功能啦嚇，大家都可以試試啦嚇。好啦，嗱咁啊湯方咧就煲湯就講到呢一度啦，咁我嚟到呢度咧亦都準備試下我哋農場呢度比較名貴嘅茶，我哋叫做龍珠花茶㗎，龍珠花茶。嗱呢個茶咧就比較清香啲，但係飲完呢套茶之後咧就記得一樣嘢啦，就自己同我哋嘅杯，我哋取咗第2度、第3度更加靚嘅茶先。一個兩呢啲樓咧就係一啲當年啊呢一個涼茶，就係呢一顆三鴉虎啦，先至解毒。3個蝦嘅三鴉虎。即係整好之後咧要清㗎嘛。哦，呢啲又要長命水啊！都未整好。長命水細水長流。長命水。飲咗就長命啦。咯，猛咁降啲水上嚟㗎嘛。不過咧，就算唔整好，大家亦都可以洗下手嘅。不過依家咧咁樣洗都冇問題，因為咧我哋仲未整好一井嘅，仲未清潔佢。洗手咁你叫人嚟飲？依家仲未飲得，因為仲未整好㗎。而家仲未。其實咧，之前嗰度有個傳眼喺嗰度，依家只不過整好佢，整靚啲，唔俾啲朋友話踩咗成腳泥㗎。你唔整好嘅話，呢個全部泥地嚟嘅。所以而家整好咗，係啊。
不斷咁流水出嚟㗎，300幾年啦，到依家都未乾過水。呢度咧點解叫做長命村啊？啲人咁長命咧，因為有咗呢個頭先嗰潭嘅長命水啦。哎呀！因為依家到冬天啦，再都唔係熱天，所以咧要幫蜜蜂嘅保暖，就要冚呢塊油紙上去，所以就唔怕啲蜂猛咁共入去啊嘛。咁好啦，咁一竇蜂入邊咧，通常好多朋友認為一竇蜂入邊有好多隻蜂王嘅喎，大家估下一竇蜂入邊有幾多隻蜂王啊？一隻係公定乸？公后啊，乸隻喎，公后。確定咗未？蜂王係公定乸？公后啊嘛。仲有咩公喎？乸嚟嘅。估乸咧就啱啦，估公嘅。你話剛剛皇上咩嘅男嘅，不過唔怪得你嘅，因為講咗蜂王啊嘛，係咪啊？咁其實咧，一竇蜂嘅蜂王同埋蜂后，究竟點解一下叫蜂王，一下叫蜂后咧？蜂王嘅意思，因為咧佢統領住成群蜂，即係等於皇帝咁解，咪叫蜂王咯。咁蜂后佢係專職生 BB 噶嘛，即係所以咪叫蜂后咯。咁其實咧，大家之前有冇見過啊？未見過啊！而家等緊。俾大家睇一睇啦。係啦。睇個蜂后先。一定要睇。哦，你諗住有荔枝食嘅時候咧，摘得到唔使怕死係咪啊？佢抌落嚟噶嘛。哇！千重萬引啊！其實咧，佢就主要咧，佢嘅目標都係個媽咪，因為咧，每日一箱得一個㗎。睇先，邊隻？誒，最大隻嗰隻呢隻，有冇留意到啊？係啊。全身黑色嘅，呢啲蜜蜂嘅間諜，佢冇間諜啊嘛。呢隻啊。有冇留意到啊？就呢隻。唔係，呢隻或者吹佢少，大家吹少少俾大家朋友睇睇少少啫喎。係啊，有個尾㗎嘛。嗱，出嚟呢度先，出嚟少少先。啊，最笨嗰隻就係啦，黑色嘅尾嘅，但係咧佢條尾好短㗎嘛，個翼咧就好長嘅，有冇留意到啊？係。但係咧，你捉佢，佢都唔會針你嘅喎，因為咧佢係一竇蜂當中唯一咧就冇即係冇針嘅蜂嚟嘅，佢唔識得保護自己，但係咧。佢一般佢飛咗出去嘅話，其他佢即係保護自己，其他蜜蜂仔即係恰佢嘅話，好容易恰到佢，好容易追到。好細啫，嗰隻好細。呢隻係公，即係紅蜂，即係蜂王嘅老公。蜂王邊隻係咧？你留意到最大隻嗰隻。你有冇見到啱先啊？阿后咧？呢隻蜂。呢隻紅蜂嚟㗎。呢隻紅蜂嚟㗎。呢隻紅蜂。啊！呢隻紅蜂啦，係啦。咁隻后咧？即係個個跟住佢喎。喺呢度。係。嗰隻后。人哋話萬綠叢中嘅點紅，依家可以講話萬黃叢中一點黑啊嘛，係咪啊？係啦，就係呢隻。嗰啲個后嚟㗎。不過咧，大家唔好少睇佢喎。依家佢喺嗰度爬嚟爬去做咩咧？佢喺嗰度咪偷懶喎。佢喺嗰度巡緊邊一個窿冇 BB 嘅。如果冇 BB 嘅窿咧，佢喺個窿嗰度鏟一粒卵落去。其實咧，小即係細細隻係咪啊？但係你估唔到個蜜蜂仔得翻1到3個月壽命。大家估下蜜蜂仔咧，蜂后有翻幾多年嘅壽命啊？知唔知零仔就唔知啦，冇人。好長壽㗎，有5到6年嘅壽命㗎。其實咧，我哋冇養呢啲蜜蜂仔，呢啲蜜蜂仔全部都係佢生嘅。佢1分鐘就產一粒卵，1年計落嚟至少生萬幾到2萬個 BB 㗎。所以人哋叫蜂王咧，叫多仔婆，因為佢生 BB 好犀利啊嘛，係咪啊？咁其實咧，佢嘅壽命5到6年啦，係咪啊？所以要不斷咁新陳代謝，不斷咁繁殖 BB 㗎嘛。有乜團友興趣攞住嚟影翻張相咁㗎？冇㗎。係啊，攞實佢唔怕。呢啲唔係公乸隻公喎，係工人去做工，因為所有工作由佢哋做晒，所以咪叫工蜂咯。係竇蜂入邊咧有紅蜂、有工蜂、有蜂王，呢3種蜂組成。係紅色嘅點啊？紅蜂係呢隻。哦。係啊。嗰隻公啊。係啊，真係冇錯啦，黑掹掹嘅，成身黑色嘅。係啊。顏色有點咩嗰隻咧？冇，我講話啲花攞嚟比喻啊嘛。別看人家別說別人吃。我幫你針翻2針好唔好啊？係啦。針喎，唔會針私隱處㗎。針邊度咧？嗱，即係針正呢粒白色點就1針，然後佢唔貴㗎啦。不過講真啦，如果想話叫我幫你針嘅話，都得。我有個條件㗎。至於咩條件咧？等陣先話俾你聽好唔好啊？咁其實咧講緊蜜蜂仔咧，好多係經俾啲針，但蜜糖大家驚唔驚入去啊？其實咧，如果你保存個方法同埋咧沖水嘅方法唔啱嘅話，你成樽蜜糖冇晒功效㗎。好多人都仲冇咁樣效果喎，點解啊？其實大家識唔識到蜜糖正確擺法應該擺喺邊度保存最好嘅？陰涼，唔好嘅話，
恭喜晒你啦！呢啲係證明真正嘅腸胃好。啲腸胃好嘅話，毒素、油脂佢跟住大便出水，讓落喺腸胃，而且油脂毒素咧，佢係輕於水噶嘛，係咪啊？佢出水嘅時候肯定浮喺上面，唔會沉底嘅。不過當沉底嘅大便咧，就證明咗身體多餘嘅油脂毒素排咗出嚟，因為份量重啊嘛，所以件件出水，咚咚聲沉底，敲極都唔肯爆上嚟嘅。呢啲係證明咗啲油脂毒素排咗出嚟嘅啫。咁毒素排咗出嚟嘅話，就影響咗自己即係靚啊嘛，係咪啊？有啲朋友咧佢發覺點解我冇大便去嗰段時間，啲色素斑、雀斑猛咁飆出嚟咧？呢啲咪證明損咗肛門，形成咗血管曲張硬化。亦都會形成痔瘡㗎，所以呢樣嘢大家亦都要留心一下啦。咁好啦，如果真正有啲朋友腸胃唔好，甚至有痔瘡唔針得嘅咧，你不妨試蜜蜂帶翻嚟嘅花粉啦。咁大家估到未啊？10月份開花嘅有咩花啊？係咩花嚟嘅？菜花？唔係，呢隻冇花粉㗎，係嘅採蜜糖啫。唔知啊？俾個板你睇睇呢樣嘢。你哋平時其實都沖佢哋飲，唔係沖呢啲花粉，亦都唔係沖朵花，係沖個劈葉啫。菊花，你沖菊花葉嚟飲㗎？菊花咧可以沖嚟飲，但係唔係沖嚟飲。好中意攞嚟沖奶嚟飲嘅喎。我啊，紅茶花啊，係啊，紅茶葉咪攞嚟沖奶飲奶茶嘅係咪啊？所以咧平時咧。後邊嗰度咧就係咧，即係後邊呢度咧，見到嗰度咧，就係咧邊啊？後邊嗰度就係好嘈啊！人哋10兄弟都係得一個大喊10啫，嗰度10姊妹10個都係大喊10嘅。嗱，咁啊，呢度咧真係其實咧就係一個美食嘅天堂啊！咁啊，向嚟咧，中山人咧都係非常之講究飲食嘅咁啊，其中咧仲有一樣咧就係呢個小欖鮑魚球，有冇食過呢隻？用鯪魚肉，用鯪魚肉做嘅，有冇食過？啲天界嘅，嗰啲有冇食過啊？嗰啲咧中山菜比較出名嘅菜式。嗱咁啊，中山嘅食。以前我中國嗰啲人啊，就好少有中風症嘅，因為點解咧？日到去耕田運動操勞，同埋咧食都冇啖好食啦，骨頭都咬唔到，點樣係中風咧？而家城市人就唔同啦，運動少，肉類食得太多，咩豬扒、牛扒嚿嚿咁撐落去個嘴嗰度咧，食得多肉類咧，往往血管入邊積聚呢啲脂肪、膽固醇都比較過高，同埋養豬養嘢咧都唔同方法㗎啦，唔同以前啦，所以往往好多城市人咧都有中風症出現嘅，同埋咧血管用硬化。買乜嘢咧？買個杜仲。知咩杜仲啊？嗱，我哋有個利是咁問我，嗱呢間嘢好似杜仲喎，我啱先見到條友摸過嚟嘅，佢以為真係杜仲。頭先佢話揀6斤啦，樹皮嚟嘅咋杜仲。先佢話揀，打正啦，打正。揀6斤。杜仲就話要有啲臘肉味，6斤，幾多份量咧？6斤放2條嘅一個人份量，先係正6斤。2斤加杜仲，豬尾骨。大約40 cm。入地金牛，同埋一定有4粒。知咩入地金牛啊？啱先介紹咗㗎啦，兩面針嘅筋部嚟嘅，入地金牛要好有買，仲要放配料，放個果皮、龍眼肉，同埋一樣好特別嘅蟬退落去。知唔知咩蟬退？知唔知？知就得啦。呢樣嘢好平嘅，2、3蚊真係呢包嘢有排用㗎啦。點解用蟬退咧？因為如果大家要整。如果你將個方法就咁煲下6斤湯嘅話咧，你哋煲成6到7個鐘頭時間。如果你有放4到5粒蟬退落去，慳一半時間，4個鐘頭就可以煲起啦。咁我嗰條友都問我點解啊？嗱，廣東話呢樣嘢就叫快啲淋，
中醫咧就叫做一物治一物。蟬退係可以快速分解骨頭入邊嘅鈣質、營養素，好快分解出嚟，根類特別快腍嘅。所以咧以後有機會，你翻到香港買咗支蟬退啦，擺屋企時候點樣有剩啲點算咧？你唔係抌咗佢嘅，教大家平時可以攞蟬退做乜嘢咧？燜牛腩、燜羊腩、煲豬骨湯、牛骨湯，你哋都可以放蟬退。咁我哋話怕唔怕㗎？嗱，唔使驚，你哋平時出街食飯嘅時候咧。大排檔食肆、酒樓嗰個廚師都用蟬退整餸你食㗎啦。燜嘢咧，佢燜到爛晒，你食嘢嘅時候咧就唔覺。不過佢就特別快腍快味。第二個煲例湯嘅時候咧，佢都放咗蟬退。點解你哋飲湯見唔到蟬退咧？原因就由於蟬退咧越煲就越硬淨嘅。佢又唔會俾你睇到啱湯入邊咧有蟬退餐艇仔咁樣浮下浮下咁俾你睇到咧就麻煩啦。佢又俾你睇到就抌咗佢㗎啦。不過大家放心。蟬退就冇毒嘅，因為咧你大家記得嘅話咧 ，BB 仔嘅開奶茶、七星茶、老人家嘅白內障，中醫都用蟬退，因為蟬退本身就係清肝火、兼明目。再多團友，我發覺好多團友咧，今日個團就比較少啲啦，咁尋日嗰個團好多啊，好多團友需要戴眼鏡近視戴眼鏡嘅團友咧，你家庭入邊小朋友讀書寫字戴眼鏡，或者大人你翻工做嘢戴眼鏡嘅話咧，就多啲用蟬退屋企入邊咧，就吩咐家人攞嚟煲乜嘢咧？例如瘦肉湯啦、雞湯啦、骨頭湯呢啲放蟬退落咧，一嚟呢碗湯好飲，第二個蟬退咧仲可以對你眼睛相當之好嘅，大家不妨可以試試啦。我都話今日大家聽呢啲唔係砒霜唔係毒藥，係有益嘅常識嚟嘅，等學多啲翻去。好啦，呢碗湯唔使驚，呢啲團友咧有啲有車唔切嘅。我等陣講完晒，我私人行埋你身邊細細聲講，我係優大聲咁講嘅嚇，大家一定要靜落嚟。好啦，呢條方就針對骨痛症人嚟飲嘅，咁點樣煲法咧？例如講，我係肩周炎，或者屋企老人家真係膝頭哥嘅話咧，教大家臨飲湯前嘅秘訣啦。例如講，肩周炎嘅，或者屋企老人家膝頭哥痛嘅話，臨飲湯前，首先就要沖個熱水涼，再翻嚟飲湯。咁當我講呢句説話咧，我條友都會笑我嘅。佢話咧，我其他湯都唔使沖涼，點解呢碗都要沖涼啊？唔沖得唔得啊？咁樣記住啦，呢個涼就一定要沖。點解要沖咧？沖個熱水涼係咪可加上全身呢個？你哋講啦，乜嘢啊？血液冇錯啦，血液循環。同埋喺你參加上嘅時間，仲需要拎幾個花灑頭。咁呢度冇花灑頭啦，就當住呢支係先啦。揸住佢，輕輕咧較熱些少嘅水，即係你沖涼嘅水咧，再熱翻些少。就對住刺身患處，如果肩周炎嘅，你就諗臨你肩周位置；老人家膝頭痛嘅，你對住佢邊個位置痛嘅，你盡量淋少少佢。咁點解淋佢咧？有啲痛嘅位置同發位置周邊嘅皮膚壓住咗唔通嘅時候，中醫成日都講到説話叫乜嘢？叫不通則痛，佢唔通就係痛嘅。你淋到紅咧就熱脹冷縮，將快些俾佢盡量膨脹，再將暖湯，咁事半功倍啦。同埋飲完就係瞓，講埋到瞓嘅。1/6根本身第一個就係安神暖胃作用，而且瞓醒會收到咩效果咧？例如肩周炎嘅人，記住你瞓醒之後會覺得一個感覺就係痛嘅位置，即係排骨痛症都係㗎啦。痛嘅位置一痛咗減輕咗之後，骨骼嘅周圍呢個位置啊，你肩周炎係呢個位置啊，膝頭哥呢個位置啊，周圍咧有個少少痕痕地嘅感覺。咁點解痕咧？痕咧就係杜仲將啲膠質帶到入邊咧吸收嘅過程啦，有少痕咧就 OK 啦，啲膠質迅速運補咗去。不過大家都記住喎，唔好話諗住今日嚟參個團嚟玩聽到呢條方法抄翻去啦，煲過一次真係哇正啊，收到效果啦，係咪停落嚟咧？中醫講過啦，就唔係一針見血嘅，你唔好諗住旨意咧，一啱湯我咩病都好翻晒，仙丹都冇咁犀利。所以咧，大家記住骨痛症嘅人點樣飲法咧？就1個星期煲一次。就連飲咧，呢一次湯咧記住啦，呢一羹湯係你自己飲嘅，唔好一家大細派湯咁樣派晒出去，自己飲。就1個星期煲一次咧，呢一羹湯就分2日嚟飲。下個星期就繼續再煲，就連飲6個星期為之1個療程。喺呢度時間，痛症會一次一次慢慢減輕同一個舒緩。6次過後，基本嘅骨痛症可以幫助你咧排除咗佢噶啦。嗱，今日多啲時間唔夠，只介紹一條方骨痛症嘅方。跟住嚟咧。我介紹回翻另外一樣嘢啦，因為唔夠咩時間啦，介紹另外一樣嘢。另外一條攞去煲湯，唔係咯，首先唔係攞嚟煲啦，第二個唔係成條用嘅，點樣咧？鹿尾巴攞嚟燉，點樣燉咧？如果按照我一手揸條尾巴咧，就可以燉3次。點樣咧？你首先買翻屋企啦，你用個鑊或者用個餐隔水去蒸軟咗佢，蒸軟咗之後咧，就攞把刀嚟切開佢3份，切開3份，跟住
就留低一份，有2份咧就擺喺雪櫃急凍上面。咁攞呢一份鹿尾巴點樣燉法咧？就加個龍眼肉同埋一塊雞胸肉來燉就 O K 㗎啦。好多你又唔識，就以為燉鹿尾巴咧，有啲人講話要加咩藥材啊，財寶買嗰啲啊，咩巴戟杜仲呢啲，其實係佢叫你幫你做多啲生意嘅啫，唔係嘅。巴戟杜仲嘅作用佢已經有齊晒入邊㗎啦，唔使放咁多，就一個龍眼肉、雞胸肉或者豬展肉呢啲放落去燉就得啦。咁燉幾耐時間咧？嗱，我做埋家庭主婦教埋大家啦。中國傳統嗰句説話叫煲3燉4，燉嘢就4個鐘頭，煲嘢3個鐘頭，燉4個鐘頭就可以㗎啦。不過大家教埋大家秘訣咧。燉嘢千祈咧就唔好話貪新鮮，燉2燉就揭下佢，燉2燉嘅，千祈唔好揭，越揭得多咧，你燉呢啱嘢咧就越燥嘅，千祈燉嘢就唔好揭。嗱，女士們聽住啦，燉嘢就唔好揭，同埋咧鹿尾巴嘅味道咧就好難入口嘅時候有少少，有好多人接受唔到呢個味道，好難入口嘅。嗱，教大家秘訣，如果你屋企有黃酒嘅話，識唔識咩黃酒啊？花雕。係啦，冇錯，花雕。你係斟一杯黃酒，喺差唔多燉到時候燉咗4個鐘頭啦。你打開蓋就撞一杯黃酒落去，吸住佢分零2分鐘，你再打開嚟飲咧，呢陣味道就冇咁大陣味道㗎啦。因為鹿尾巴本身係佢吸住呢個位置啊，佢味道同埋脊髓都攞埋，脊髓個有一種味道喺處，就好多人都聞唔掂嘅，血腥味比較重嚇。你係加一杯仔花雕落去咧，就可以剔咗呢陣味道去啦嚇。呢個鹿尾巴方法。咁好啦，嗱今日咧呢個簡單介紹下啦，最後咧介紹埋呢樣嘢咧。咁啊雞蛋基本上啲個都差唔多執到㗎啦，計埋呢樣嘢。嗱睇下，我手仔呢樣又叫乜嘢知唔知道？鹿茸，跟住又叫鹿角喎。咁鹿茸叫鹿角啊。冬之後大崩風落啦，先嚟就食鹿茸。而鹿茸咧，首先今日呢度咧先教大家去選擇點為之一支靚鹿茸。喺我啲手仔鹿茸咧，唔係成支咁靚。嗱，女士們、男士們不妨聽聽，有你哋着數學一學啦。例如話手仔鹿茸嘅最靚部分喺邊度咧？喺個頂尖上角手指公對上嘅呢一寸位置，呢寸鹿茸咧就最靚㗎啦。佢哋養鹿人叫呢部分鹿茸咧叫鹿茸膠嘅，因為呢部分鹿茸如果真正攞嚟燉嘅話咧，係可以完全燉到溶晒咁當度，係唔見咗溶晒咁當度。咁我哋又話唔係喎，我有時一買鹿茸咧燉唔溶㗎喎，點解啊？就可能你買到鹿茸咧係下邊嘅部分就冇辦法啦，點樣燉都燉唔溶嘅。不過佢都有5級數之分，中間嘅要1級鹿茸，藥用價值同樣都好高。咁而底下呢啲咧，就的確冇咁靚，呢條骨茸嚟嘅。不過喺我咁耐嘅時間入邊咧，我亦都發覺好多女士問咗個問題就話，佢話以前人哋教我揀鹿茸咁樣嘅喎，拎起塊鹿茸咧擺喺掌心度，睇住佢，係啦，繞得攣嘅，識攣呢個就靚啦。有冇聽過呢個方法啊？好多條都搏命話有，我哋呃人嘅。咁你哋冇有出聲啦？點解我咁同大家講咧？因為凡係你擺喺掌心可以捲起鹿茸咧，呢啲鹿茸都係經過熟製階段。當熟製鹿茸咧切片嘅時候，有機嘅切片咧係特別薄啲嘅。當薄嘅嘢擺人嘅手掌心，受熱之後就一定會攣。大家今晚唔相信，你翻到屋企就嗱聲攞日曆紙剪個圓圈擺喺你掌心度，甚至攞膠紙薄薄地擺喺處咧，佢受熱之後都會攣嘅。呢個叫物理現象。大家以後買鹿茸千祈唔好咁買。你如果諗住咧去藥房擺片鹿茸放住攣啦，諗住深少少口買啲靚鹿茸啦，賣俾你嗰個仲笑到咔咔聲我聽啊！千祈唔好咁揀鹿茸嘅。咁好啦。咁我哋話，咁你而家嘅嗰一招式啦，成支鹿茸上中下睇到晒啦。不過買嘅時候，咁切咗片點算啊？我唔通叫佢砌翻一支出嚟咩？咁點樣揀啊？嗱呢樣嘢我就都教埋大家，大家豎起埋個耳仔聽埋去啦。如果買鹿茸切咗片嘅，教埋大家秘訣點樣咧？你係攞起啲鹿茸，如果佢鋪頭入邊有燈光嘅，你係輕輕喺燈光度照照呢片鹿茸。如果睇落呢片鹿茸咧，入邊啲窿仔越大個嘅，就證明呢片鹿茸咧就越下邊嘅鹿茸嚟嘅。如果啲窿仔哇細到好似針眼吉出嚟咁細個喎，咁呢片鹿茸咧就越上邊㗎啦。因為新鮮嘅鹿茸咧，而家鋸落嚟嘅時候咧，摸落嚟呢個位置係好似摸啲手指一樣係腍㗎，係軟體組織嚟嘅。所以呢部分可以燉得肉，同埋啲窿仔係好細個，細到睇唔到咁上下㗎啦。所以大家記住，嗱呢啲就係我揀鹿茸呢個秘訣，亦都係我今日上面咧千里迢迢落翻嚟教識你哋咁多位團友嘅。咁啊點解啱先叫啲男士們聽咧？嗱同埋女士們，嗱不妨聽聽。以前咧我就好少講呢樣嘢嘅，不過呢段時間講咗俾大家聽，因為冬天到啦。以前夏天我就好少講。我希望在座嘅男士，今日點解要大家聽？我要大家聽咗之後咧，我教大家冬天入邊為你身邊嘅另一半做翻些少嘅嘢俾身邊另一半做翻啲嘢俾佢。點解咧？因為你發唔發覺好多男士同女士喺初初拍拖或者初初結婚嘅時候，頭嘅1-2年兩夫妻咧真係咧糖黐豆好恩愛。
兩個咧食飯，知總之乜嘢時間黐埋一齊。不過你發唔發覺，當個女士生完 BB 仔啦，個小朋友有得咁大個，同埋咧結咗婚有得5、6年嘅時間咧，往往好多男士們口中咧都出現咗個3個字嘅形容詞語，叫乜嘢咧？叫黃面婆。點解要咁講咧？其實呢樣嘢佢就唔係佢，就係佢哋男士們咧就疏忽咗身邊嘅老婆做出嚟嘅。點解咁講咧？因為好多女士女士自己我唔係立亂咁噏，你哋自己可以對照一下。好多女士其實喺生完 BB 仔之後咧，睇住個身體我講過啦，係好傷元氣嘅一件事嚟嘅。喺呢10個月入邊咧，同埋喺生完 BB 仔出嚟之後，不停嘅都要幫下自己做啦。嗱呢樣咧就用鹿茸。點解鹿茸可以調理到嗰個乜嘢咧？就由於鹿茸本身正聽埋我講話呢種1分鐘解決問題。點解鹿茸可以做呢個效果咧？首先，梅花鹿公咧，佢屬雄性嘅。鹿茸咧，鹿乸同我哋講嘅，我哋中醫藥有一樣嘢叫採陰補陽，採陽係補陰陰嘅，明唔明白呢樣嘢？梅花嘅鹿茸咧雄性，所以咧係最啱女士食用，男士就基本上唔係太啱食嘅。咁我哋話咁其實有啲人去好多時喺香港買鹿茸嘅時候，好多人都叫買啲人參兩公婆食都食得嘅喎。其實參茸最好就唔好買成燉啦，鹿茸好簡單，你香港用啲聖母兩埋生幾同就咁燉就可以搞掂㗎啦。同埋咧。鹿茸嘅係咪100個男人100個唔食得咧？嗱，我亦都唔坦白講，唔係100個男人100個唔食得嘅。有某個情況底下，男士們係可以食鹿茸。聽住邊啲咧？例如身體比較虛嘅男士，血氣可以叫不足，同埋大手術過後失血過多啲男士係可以食用。或者第二個條件就係咧，正如有啲朋友話，我隔離嗰個男人乸型嘅，咁你不妨睇鹿茸食。某其他情況底下，基本上男士食多啲人參可以做起就足夠㗎啦。嗱，今日講真，時間咧足夠啦，雞蛋浸好咗，我就唔多打時間。嘢咧亦都介紹完，我就可以收口啦。不過我諗起咗一樣嘢就未講嘅，講埋呢樣，唔係簡產品啦，教埋大家處理呢條筋啊。條筋我未教大家處理，點樣處理咧？攞翻呢樣嘢出嚟先。鹿筋咧煲湯嘅時候，大家有機會真係買到需要用到呢樣嘢啦。咁需要用嘅時候點樣處理咧？其實好簡單，聽日煲湯，你今日攞條筋出嚟，點樣咧？佢好長，要浸嘅。點樣浸咧？唔係成條浸，佢太長啦，咬攣咗佢，一咬就攣㗎啦。咬攣咗之後咧，擺落屋企嘅器皿啦，例如電飯煲膽湯碗嗰啲擺落去咧，係用凍水浸，記住好啦，浸到聽日，你就行去咧廚房度摸下條筋。如果你發覺條筋腍咗嘅時候咧，你就攞起佢。如果你發覺佢仲好硬嘅，要再浸。你點解呢筋生晒出嚟嘅？好多層次嘅樹一定要再浸浸透咗啦，你就攞起佢。浸嘅水咧就唔要，倒咗去之後咧，再攞把再擺喺水喉度咧，開水喉沖洗乾淨，洗淨咗佢之後咧，攞鉸剪嚟剪開幾節，或者用刀切開幾節，就凍水煲湯就可以啦，好簡單嘅啫。同埋記住係唔使出水嘅，係掃嗱呢條筋。跟住我咧由暑假揸到而家咧，你都見到啦，黑掹掹屈都屈到佢白晒啦。即係大家有機會翻去香港或者其他地方，真係要需要用到呢樣嘢嘅時候點樣使用咧？同埋